Hello 各位Financial 好，Executive 級Europe 嘅朋友，咁今日咧我哋都好耐冇見啦，咁今日我哋想講啲乜嘢咧？最近咧都其實大家都有聽到好多人講，其實經驗啦同埋熱誠，其實係咪經驗唔係好重要咧？尤其是而家 AI 嘅年代，好多嘢我哋都可以 through AI 可以揾到。咁其實只要個員工或者個人有熱誠嘅話咧，其實好多嘢都做到。咁其實經驗係咪再唔需要唔再重視咧？啊，今日咧我哋就想講經驗啦。咁啊，Patrick，你有咩見解啊？呢個問題真係其實非常之好啊！我覺得當然啦，去做一樣嘢，首先就大家一定要有呢個熱誠啦。其實你冇呢個熱誠咧，基本上你都冇呢個動力咧去做任何嘢，都唔好講你工作啦。其實做人啦，生活嘅平時生活嘅情況啦，一模一樣嘅啫。你冇熱誠係乜都做唔到。但係咧，你有熱誠嘅話，你冇經驗咧，其實咧好多嘢咧就會事倍功半，就會用多咗好多時間。我舉一個好簡單，我生活嘅例子啦。嚟咗英國之後咧，其實咧真係遇到好多唔同嘅挑戰啦，或者好多有趣嘅事。喺幾年前咧，我試過咧，我屋企嘅屋頂咧嗰個磚啊，嗰個瓦仔咧就裂咗。咁裂咗嘅後果係咩？屋頂咁啊，梗係會漏水啦。咁喺呢度當然好簡單啦，你可以call 人嚟幫你整啦。英國大家都知道啦，都會時常落雨嘅，咁漏水嘅情況就可能會影響到你間屋好多啦。咁好啦，結果咧我就自己膽粗粗咧就走上去整啦。咁我熱誠就當然就非常之有啦，一百個 但係當然就 percent。係啦，但係當然就冇經驗，我點樣去換個瓦仔啦？嗯，咁我喺換嘅過程當中咧，發覺到哇，真係好難。我點解我掹極都掹唔到個牙仔出嚟嘅？咁我一路都唔明點解喎。咁後尾咧，我就走去問我隔離，個老伯伯啦。嗰個老伯伯就係白人嚟嘅。咁喺呢度當然係英國人啦，佢好熟悉呢度嘅環境。咁佢雖然年紀好大咧，但係佢經驗非常之豐富。咁佢當然而家做唔到啦。咁佢就話俾我聽點做。原因點解做唔到就係掹唔到嗰個磚，嗰個裂咗個磚出嚟咧？其實就係因為呢度啲磚可能同香港都一樣啦。其實就係四面扣住嘅，一塊磚上下左右咧都會互相扣住。咁你要點樣掹到個磚出嚟咧？其實就有啲技巧，要晾起側邊啲磚，然之後咧你就好自然咧就嗰塊爛嘅磚咧就可以攞到出嚟。咁攞完出嚟之後咧，就攞翻塊新嘅磚就換落去，掹翻攝咗落嚟嘅嘢就可以完成到換咗個磚啦。其實換個過程好快嘅，如果識，我諗5分鐘內已經搞掂。但係如果唔識嘅，好似我之前夾硬想掹佢出嚟，我用咗1個鐘頭我都掹唔到出嚟，或者我唔知點掹，因為我驚掹爛。咁呢個就可以好簡單嘅生活例子啦，就可以講到俾大家知道，你有熱誠係唔足夠嘅，經驗都係好重要。咁呢個頭先就係生活嘅例子啦。Patrick 你講得好好啊。其實我諗熱誠係好緊要嘅，好似頭先你換屋頂嘅例子啦，熱誠100%可能更 more than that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冇經驗，其實你花多咗好多時間。咁但係個過程咧，其實你都一度 learn 緊嘅。跟住你試咗呢個鐘頭唔得嘅時候，其實你都係憑經驗去揾你隔離個鄰居，知道佢應該會有啲 advice 到你。其實好多嘢咧，我就想講經驗咧，其實唔係話我發生做過呢件事，發生咗呢件事，再發生同一件事嘅時候咧，我識得點樣處理。而係有啲嘢好得意咧，就係標咗喺個腦嗰度咧。就算你係一啲唔同嘅事情，因為你之前有某一種經驗，而發生嗰件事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有機會 apply 咗嗰個經驗，你自己不自覺嘅。就好似頭先 Patrick 講啦，因為我之前有問過 Labour，知道佢好多嘢都知，咁所以咧就憑呢個經驗咧，我就今次就再去問佢。所以其實我覺得頭先Patrick 你呢個生活上嘅例子好好啦。咁可以講喺我工作上面嘅例子。當我喺HSBC 嗰陣時候，去帶領multi-fund 嘅 implementation team 去做 implementation 嘅時候，其實都遇到好多呢啲咁樣嘅例子。譬如我哋最初預見到一個新嘅 enhancement 啦，就係當時咧就係有關於人民幣開始國際化。咁咧越嚟越多人係會喺 offshore 去用 offshore 嘅人民幣就去買股票啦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有呢個咁嘅 enhancement 或者有呢咁嘅新嘅 features 嘅時候，我哋就要諗下點樣去處理呢一個 enhancement。咁當時我哋熱誠就當然好足夠啦，好想快啲完成。
但係咧經驗不足，因為我哋都唔知點樣埋手。結果我哋做到咁上下之後咧，喺 testing 先發覺我哋漏咗啲嘢。咁結果咧就當然就要去即係點樣去處理一下啦，去即係揾下點解咩原因啦。咁去到最後咧，咁當然我哋可以成功解決到呢個問題。但係因為我哋經驗不足，係啱啱去 set up 一條即係呢個嘅 implementation team 或者呢個 project team。咁我哋結果咧就用多咗好多時間。咁但係咧呢個經驗可以令到我哋之後做啲新嘅 features 咧就可以更加有效率，因為咧我哋考慮嘅地方就會考慮得更加全面。